面包。香水。頂，咩都有，係冇紙巾嘅。唔係嘛？搞錯你？冇紙巾啊嘛，一樣啫，都係索血啫嘛。唔理我情，都唔使俾翻我㗎。信錯人。啊！我胳底好痛啊！你試下撳下頸椎度。邊度啊？我有止痛藥喎。止痛藥你都有嘅？止 M 痛啊嘛。天下間嘅止痛藥一樣㗎。我冇水，唔識吞藥㗎。我有水。我有條 Starbucks 飲管啊，要唔要啊？估唔到咧，女人成袋垃圾都可以攞嚟救命。乜你有啲咁嘅嘢嘅？咁我本身諗住去叫鴨㗎嘛，仲帶咗4套添啊！哇！其實如果唔係嚟住呢度咧，我可能已經執咗拳館啦。唔得，拳館執咗我點翻嚟？其實咧，我送張3日歲嘅生日卡俾你，係想提你。你話3日歲要同我開第一間拳館嘅分店，咁你都唔使送煲糖俾我做生日禮物㗎？我認真㗎，仲衰，諗咗好耐㗎啦。其實咧，Botox 做生日禮物都 OK 啊，Botox OK 㗎。係咧，有咩好得過免費打煲糖咧？寶啊，對唔住，對唔住邊樣？我話你 push 到上頸，真係好誇張咩？係啊係啊，又唔早啲講，講你聽咩？得我當面講最難聽嘅説話，先至係真心朋友。扣除。順便讚下你啫，你讚自己啫，得唔得？飲多支啦。